經嚟到呢個上水火車站啦。咁我哋今日嘅行程係會去呢個大美督嘅。即在上下车时，留意月台与车厢地面的高低。影住你鬧我，叫你叉電又唔叉，有冇？而家部機咧得翻2格電，唔知夠唔夠拍到今日？已經係啊，已經閃緊。琴晚叫你叉噶啦，得啦。唔聽我講啦，嚇？以為自己好多電啊！咁咧，而家我哋到咗大埔墟啦。咁咧，啲人已經到咗，但唔知佢哋喺邊啦。呢度啊！跟住咧，我係影咗張咁嘅相俾佢哋，係啦，你新達廣場。跟住佢哋覆咗一張咁樣嘅，有個類似東海堂唔係鴻福堂嘅標誌。係啊，咁啊到咗啦，夜晚再見啦。唉，咁咧幾經波折咧，其實最後都係買唔到呢一個嘅電話電嘅。咁而家我哋唔係電黐線相機電，咁我哋冇可能停噶嘛，咁唯有繼續啦。咁而家用電話頂住先啦。咁我哋搭咗啱啱75K，咁終於就嚟到呢一個咩啊？調轉㗎，係唔好意思啊，係嚟到呢個丁角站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終於可以成功嚟到啦。咁我哋而家唔可以出名啊，我哋冇 sponsor 噶嘛。咁我哋而家 let's go 啦，揾翻佢哋啦。好濕滯啊，今日真係，你睇下燒嘢食都陰天，落雨㗎，唉，喊唔出嚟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 let's go rock and roll。姐姐，張報應就即將會出現啦！知唔知有現眼報咧？就係而家啦。現眼報啊！我呢個。咁係強，你想唔想收到強？冇啊！咩啊？小明，小明，咩嚟嘅一份 ？Yes。好驚啊 Merry Christmas to you. Merry Christmas to you。 Christmas to 你感受下，你可能記得。Christmas to you。開嚟睇下啲咩啊？開啦開啦係啊，開嚟見到你知係咩啊？又係嗰啲啊！嚇，點會咁㗎？我都唔知點解會係咁樣啊！有安全牌啲嘢因為。有一個頭盔啊！喂，唔係喎，有簽名啊！有簽名，有簽名。咩簽名啊？呢個有啊！喺自己公司安全啦，喺自己買㗎，買真係買㗎，真係買㗎。喂，試下有冇安全？